今日係星期日啦，亦都係冬至嘅晚上啦。咁啊，祝大家都有個溫馨嘅冬至先啦。咁啊，嚟緊星期二咧就跑我哋嘅聖誕前夕嘅賽馬夜啦，就喺谷草咧安排咗9場賽事嘅。星期二啊，咁所以今日禮拜日都照舊排位。咁啊，麥道朗就完咗客串期，緊接住喺星期二會完客串期嘅咧，仲有個杜婉欣。杜婉欣今期咧騎足嘅。富卜啊，杜婉欣啊，咁先祝各位馬迷就冬至快樂先啦嚇。咁啊，最緊要贏馬啦，星期二啊，咁啊安排咗9場嘅谷草賽事嘅，都相當踴躍㗎，報名表到。咁睇下就，因為近期就啱啱啊毛偉傑咧就幾醒嘅，好似啲練馬師方面咧就輪流贏嘅，咁但係有一個練馬師咧長期都要及住㗎啦，就係快活谷嘅咧就係阿方嘉柏啦。方嘉柏啊，黑夜之神啦，即係呢啲番主場啦。咁其實同晚另外一個我覺得都要 hold 住就係沈集成啦。星期二嘅谷草賽事跑9場㗎，草地用絲跑道啦，頭場開跑6點40分，6.8個字。3T 有200萬嘅多寶，第一口孖 T 有25萬。咁啊，客串期完結就杜婉欣復出咧，就黃志宏養傷黃寶妮。停緊賽係梁家俊同埋巴道啦。咁啊，巴道要26年我哋先見到佢啦。第5場繼續4班1200，咁啊落班仁者傳承，上場新勝嘅加州本事啦，同埋心裏有數咧係穿 Q 嘅。今次就再對壘啦，不過大家啲磅位有多少唔同咗，同埋個檔位亦都有多少唔同。潘頓跑呢隻宜昌精神喎，執過1檔加個眼罩添啊！今期啲4班1200咧拆咗3組咧，佢將嗰啲實力馬咧就攤薄咗啊，即係唔會話強擠埋一嚿。佢攤薄咗嘅話咧，變咗有啲馬咧揀唔到上手嘅。咁呢場我覺得揀馬範圍都係一半到5-6隻嘅啫，睇下咪真係咁簡單咯。所以我都係揀翻上次穿 Q 嗰隊啦，加州本事同埋心裏有數啦。加州本事今季就勝在表現好穩定，咁啊同埋睇翻佢上次打咗出嚟放，佢原來我細心啲睇翻，其實心裏有數咧就冇一步過到佢嘅，係逼近佢嘅啫。咁但係今次就係加咗磅同埋執個外檔，咁但係呢啲彩衣一場應該都唔夠喉嘅，同埋無謂傑馬房有打搭，咁呢啲可以繼續信。咁另外繼續會再揀就係隻心裏有數。上場我指出咗佢最大嘅變數就係杜婉欣，佢真係騎得到，就係早段可以逼到佢擺前，同埋末段咧將佢嗰段灌注力咧真係頂到最尾嗰幾步。咁啊16號朝出邊同一時間係試緊啲草地大閘，杜婉欣走去跳咧都好放鬆嘅呢隻馬。依家啲疆口好咗好多嘅。佢同前扣女雷神太保大家都差唔多㗎啦，即係能力係即係唔係話特別出色，同你跑個狀態跑個 fit 字。咁但係今次有個3檔咯，我諗佢會再同一隻加州本事會再鬥得好近啦。咁所以一對我會再揀翻先啦。係啊，咁呢對馬都係喺呢場嘅牌面馬咯。嗱，除咗你仲有隻大千絕塵之外，我想加2隻馬落去咯。咁都係呢5隻㗎啦，其中一隻就缺一劍咯。今次個檔位依然唔理想，但係呢隻馬喺4班谷草1200有晒實績支持嘅。咁亦都係3班擺明唔夠班，佢都叫輸近過㗎。落到嚟4班佢都係想喐手㗎啦。咁上一場就蝕咗多少快步速，又係蝕咗個外檔咯。現階段呢隻馬冇乜進步，佢就未必話會蝕得起，但係佢一定近。咁而另一隻就宜昌精神啦，上一次一定係蝕㗎啦。雖然話隻馬都係喺我眼中都係跑晒見盡㗎啦，係咁上下，要借助潘頓嘅功力同埋檔位形勢幫搭救。但係上一場蝕乜嘢咧？就蝕咗個步速，好慢嘅呢隻馬根本困咗埋邊咧，佢追唔到。同埋加上咧11月26號嗰條絲蘭咧，當日又係跑下咧，裏邊係不利路段嚟㗎，咁佢變咗都係雙蝕。咁呢隻馬今季都幾穩定啊，以往係失準，今季係場場都有獎金收咁滯，抽到一檔潘頓，我睇佢都係搏命㗎啦。範圍差唔多啦，加埋就係你頭先我講啦，大千絕塵啦，因為呢隻都睇住佢進步，其實季初已經覺得呢隻馬有啲進步。埋門就試咗貨大閘，佢都幾大隻嘅呢隻馬，咁啊艾少禮士咧，末段都有多少叫比住咧，就我唔係好介意呢啲去提示佢，因為佢始終係一隻大馬咧。咁最緊要係比落去有咯，咁入邊追上嚟嗰隻就緣好運啦。嗱，艾少禮一逼落去，其實隻馬都即刻好有反應交俾你嘅，因為呢一場賽事。寶城至好又唔知啦，因為佢未跑已經轉咗倉咧，即係前速會唔會夠快可以搗亂大局？因為我計咧自己應該都係加州本事同埋大千絕塵會稍為快啲。缺一劍咧10檔咧嗰度就輸蝕咗，睇下可唔可以佢同加州本事一齊喺前邊賺啦。埋門呢課大閘續有進步㗎，咁啊呢一隻咧都要打黃牌嚟。咁大千係頭先揀咗紅心絕塵，你都唔好賴低佢。第7場就4班1200，新勝馬有一對3號4號，不過執咗個大外檔，加埋飛雲。潘大衛跑咗101場，暫時都未贏馬，睇下方仔係咪真係雪中送炭俾呢隻你啦？定係代客泊車啊？呢個真係估唔到嘅啫。嗰啲信心星嗰啲真係嚇揾佢都係代客泊車，要揾下幾人安啦搞掂唉。咁啊呢場其實我喺眼中就唔算好複雜嘅，
咁都係嗰啲4班千二米拆咗3組，咁將啲實力馬拉開咗啦。再講多次，我中意隻杜婉欣嘅11號嘅良區好友啊！咁啲馬我懷疑都唔知係咪轉咗性能，當佢係先啦。咁以往係泥地馬嚟嘅，咁啊近期變咗谷草馬，因為佢最近跑谷草就往往就好好嘅，每次都蝕形勢。我好記得上季尾嗰場啊，嗰場總場至840強組爭啲贏啲咪起步脫腳嘅，咁翻嚟輸個頭嘅啫，嗰個第4。跟住今季就跑咗5場馬，有4場係泥地，嗰4場馬就嗰泥地就全部都輸晒嘅，最叻第4。反而佢上名嗰場咧就谷草嘅。咁都係搏佢，即係話俾你聽啱啦，谷草。咁而家就跑咗2場泥地，洗一洗底，隔一隔，過翻嚟谷草。咁呢場要揀啦。係咯，你跟翻個職，佢季內最好就係谷草，仲要同你後上貼，邊係泥地放頭。依家即係馬嘅性能係會變，今次亦都轉一轉啲配件啦。駿馬之寶都開始熟㗎啦，呢隻其實上次佢都有啲進步嘅。之前我哋講佢要貼欄好啲，咁佢上次沿路走住個2碟，翻到嚟都有個第2啊。今次梁家俊停賽就換咗阿何澤堯啦，8檔都好有機會再走多次2碟，但係你都博羅富全呢啲馬房咧，呢啲側身馬好開就繼續好嘅，咁呢啲都要揀啦。係啊，因為駿馬之寶咧，佢季內可以同啲武林寶典啊，亦都贏過良區好友當家精彩個堆馬。咁我信嗰組嘅組別，例如總場至097嗰場咧，幾強組啊，前4名嗰堆馬。咁駿馬之寶嘅亞軍啦，良區好友季軍啦，咁第4名嗰隻當家精彩之後都得啊。咁要揀啦，咁另外就團結戰寧啦，上次亦都係贏得到嘅，贏得到隻駿馬之寶，因為佢個短程爆發力都幾驚人嘅，確認係轉咗馬房進步嘅呢隻側身馬。如果你話稱上季嗰啲，即係佢唔夠跑嘅，但係今季明顯係跑一場進一場咯。咁雖然今場抽到個唔好嘅檔位，咁但係都係繼續撕攔，咁希望到時個場地偏差咧，都係繼續你出邊冚咯，咁佢咪有機會咯。同埋一對新星馬入邊咧，我計嘅啫，貴福特有打搭嘛。打搭多過鄭俊偉啊，咁我揀貴福特啦，因為復課跳翻我見到田泰安跳呢課19號招，又係好集中啊隻馬，啱啱你都係轉一轉腳之後，弓起晒條頸，冇多餘嘅動作㗎啦，已經完成個程度非常高啊！我覺得呢課跳起上嚟又係好靚嘅，呢隻貴福特咧靚嗰啲馬出到面咧就係呢啲啦。咁啊睇下10檔即係田泰安點處理啦，咁佢上次都係咁跑啊，縮住同你追一段啦。搏一搏啦，2場1呢啲有個雙環底嘅馬，大千氣象同埋尾場3號啦，太陽勇士。我揀咗2場1200米短途啊，1場7添喜運，7場11良區好友。咁啊，再提多次大家啦，下次賽事本地咧，我哋都繼續係跑星期6嘅。咁啊，下次排位拆局嘅時間咧係24號平安夜星期3。咁喺度都祝大家有個溫馨嘅冬至晚上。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